誒，主日弟兄平安。咁呢句說話就喺我翻嚟教會譚傳道上嚟都係講。咁當人哋即係我個人覺得成日聽，咁又冇事發生咧，咁咪平安咯。咁但係當原來如果真係自己有事發生，平安係好緊要。我喺 ICU 嗰陣時醒翻嗰晚，有兩句說話圍繞住我。主耶穌復活嗰陣時喺群眾出現咧，就係話願各位平安。到佢升天嗰陣時，佢就話我而家賜下平安俾你哋。咁另外就係一個佢講就係神蹟，而家就係冇神蹟俾你睇，除咗約拿之外咧，就再冇神蹟。咁我而家分享之前咧，我就感謝咗主先啦，感謝主今次嘅保守救贖啦，同埋喺今次嘅危難真係同我同在嘅。同埋我真係感謝阿女啦，阿女就救咗我嘅。咁老婆我亦感謝老婆啦，因為老婆冇返呢間教會，亦冇睇過我手機，亦唔知我係咩群組。喺我奄奄一息嗰陣時，竟然係攞到我個電話，揾到加聚我小組去求救，去叫大家代禱。咁我亦感謝大家咁多弟兄姊妹為我代禱。同埋我感謝我母會啲弟兄姊妹都同我代禱，如果唔係我今日應該企唔到喺度。咁其實我出咗事翻嚟之後，好多人都唔係好認識我，亦見到我好精神啦。咁以為我好小事。咁其實如果講真，我其實應該係死咗。你唔係左眼見到我，你今日兩隻眼見到我。我開始之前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今次呢個意外咧，係個教練疏忽。我11號我老婆同我阿女同我去台灣玩，12號安排咗我去潛水。咁我哋去到潛水，我哋不嬲去潛水咧，我哋就要俾個牌交俾個潛水會，同埋俾個教練去睇。咁呢間潛水會同個教練係冇睇過我個牌，同冇睇到我個 passport 嘅。咁佢嚟到淨係問我哋加唔加多樽氣，即係我哋本來就包一樽氣，咁佢要加多樽氣。咁我女就話我爸爸，我20年冇潛過水，我3年冇潛過，我哋唔夠經驗。我如果好玩嘅話，我哋就會加多支氣。我唔知玩一次先決定啦。咁佢見到我哋唔加氣咧，已經唔理，又走咗去食煙。我哋上晒裝備，咁如果正常以前啲教練會同我哋檢查，睇下我哋有冇甩漏，佢完全冇。到我哋落咗水嗰陣時，我個女發現我件衫大咗，因為我件衫後面浮起。大咗，跟住我同我教練講：咦，我爹哋件衫係咪大咗？有啲問題喎，咁樣使唔使扣緊啲啊？佢話：哈，揀大咗啊！咁啊冇理啦。咁落咗水嗰陣時，以前咧就嗰啲教練同我哋就平排或者睇住我哋嘅。咁但呢個教練咧就游喺我哋前面，阿女第2，我第3。咁佢就變咗個背脊向住我。如果我哋喺後面發生事，佢係完全睇唔到嘅。所以佢個疏忽係導致我今次嘅意外。咁我落到10幾米嗰陣時我就發覺個 wet 就唔係好夠氣，咁我就接近水底，咁我唔係好驚嘅，咁我就企喺個水底度咧，就搞嗰條喉啦，咁發覺咦冇氣啦，咁我就撳個掣想發脹個背心升上去，咁發覺都係冇反應，咁冇反應嗰陣時，咁嗰陣時我個女同個教練已經游到好似有龍山個位置，咁如果我追佢，如果我冇氣，我唔夠氣，我追唔到，因為佢仲繼續游啊嘛。咁我未有能力，我覺得我冇能力追到佢哋。咁我望一望上面，我諗住我衝上去。咁但係我衝上去嗰陣時，我覺得我自己有能力衝上去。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冇氣。但係我一出力壓嗰陣時，我就要吸氣，但係我吸唔到氣，我吸咗2啖水。咁但係我嗰陣時我吸咗2啖水，我覺得我仲有能力上去。但係我冇拎水嘅經驗，我亦冇身邊冇朋友拎水嘅經驗，冇人話俾我聽拎水係點。當我飲咗2啖水，我即時休克。但嗰陣時好感恩，阿女望翻轉頭揾我，望一望爹哋喺邊，佢見到我上去，佢知道我上去有時佢衝上嚟，教練冇發現我女掹住我件背心，隻手損晒，即係10隻手指損晒，咁教練發現咗咧，就一齊幫手啦。咁我上到水，阿女話俾我聽咧，我成個頭紫色，我耳仔邊都紫色，嘴唇紫色，勾緊白袍，2隻眼紅晒。咁因為時間關係啦，我講晒我嘅狀況啦。我2隻手紫色，
我10隻手指頭黑晒，嘔緊白泡。咁我醒咗醒，我話俾阿女聽，爹哋冇事，唔使擔心。但講咗呢句說話之後咧，我就昏迷咗。咁啊教練，因為嗰陣時我海中心個教練嗰陣時就同我女就拖我埋岸，我女就嗌救命。原來個教練連請溺都唔識，佢掹我背心埋去。但係通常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我係溺水嗰陣時，佢係應該托我下巴咁樣去拉我埋岸。佢冇，佢就咁拉我埋岸，嗰啲水不停咁湧入我口鼻。咁神就拯救咗我啦。如果正常真係死咗，係嘛？咁我女嗌到救命，岸邊有4個大隻佬，嗱真係咁，即係好感恩有4個大隻佬。聽到佢衝埋嚟，呢啲係我女講嘅，因為我昏迷咗嘅，衝埋嚟接咗手，好快速咁樣去將我救咗上岸。咁我女睇到有人同我做心外壓，有人同我做人工呼吸。咁當我上咗岸咧，有個好叻嘅女仔就話指揮：你哋唔好圍住，你邊個得閒報警？你呢度留咗個通道，要救護人員嚟。咁救護人員終於嚟到，唔知幾耐啊？咁嚟到了係做乜啦？佢嚟到第一時間係影我相，影我啲器材，影我啲蛙鞋，冇救我。有2個救護人員終於嚟到，因為點解我會知咧？因為阿女錄影嗰陣時冇閂部機，佢掉咗喺度，咁個鏡頭啱啱對住我個位置，咁就影到個過程，我睇咗。咁佢個2個救護員好悠閒咁由嗰度行過嚟，擔住個擔架，佢嚟到都冇同我做急救，上個擔架，咁啊上咗救護車。我講翻嗰個位置先，我用香港嘅位置去俾大家去知道先啦。我等於去咗長洲潛水，長洲我去咗張保仔洞個碼頭，你知道嗰個啦。咁我喺張保仔洞出事，咁佢個擔架嚟到嗰架車嚟到之後咧，就去翻長洲嘅中間，咁就等架救護船嚟，救護船嚟就車我翻中環，中環再去醫院。嗰個過程係個幾2個鐘。咁喺中轉站咧，冇人去急救，我就 check 到我個心跳率好低，個含氧量好低，咁都冇人救我嘅嗰度。咁後尾去到船嗰度咧，就上嗰個救護船就同我插喉。咁同我插喉咧，我就手冇捉到。咁我女問我：你咪插錯咗啊？我爹哋好辛苦喎咁樣。咁佢哋就話：係咁㗎，呢個正常。咁插喉正常之後咧，咁冇咧。咁因為我手冇捉到，佢綁咗我。綁住我，但係嗰下我唔係醒，我記憶中我係窒息。但係我老婆我女同我女就話我突然間好大力戳甩咗條繩，一手掹咗條喉出嚟。咁掹咗條喉出嚟，嘔血、嘔水，嘔埋我今朝嘅早餐。2個救護員同個教練呆咗唔識做。我女知道如果我躺平嘔咧會窒息，我女即刻㧬打我打側。咁打側咗之後咧，等我嘔咧就唔會窒息。OK， 咁都算啦。咁嗱，如果正常咁嘅情況係死咗，我係其實死咗好多次，有個過程係死咗好多次。咁佢咧個救護員咧就俾個氣泵，氧氣泵，唔係用機啊，用手泵。咁我翻香港啲醫護同我講咧，一個泵咧嗰個力咧係2900，以我個嗰陣時心臟咁弱，個肺咁弱咧，係最多頂到500-600嘅氣，但係唔係救護員同我泵。佢叫我老婆幫我泵，係咪啊？如果唔係神臨在，我諗我今日你企喺度，你真係左眼見到我，我係冇可能企喺度同大家喺度分享。咁仲因為去到醫院，我醒咗，咁我就想冇事，因為我即係覺得我自己個身體冇唔舒服啦。咁醫生話俾你聽，照咗我肺，我全個肺花晒。就上 ICU， 咁我冇計啦，咁去 ICU 就因為嗰個聞緊個氧氣啊，咁嗰啲好強力嘅噴氣咁樣，咁我就聞啦，咁到半夜嗰陣時，我已經係開始試下掹咗佢自己呼吸係 OK 嘅，咁啊成身都係電線啦，隻手插晒嘢啦，咁啊我唔知佢吊鹽水定嗰啲消炎啦，乜都好啦。
咁我自己試到半夜，後尾試過幾次之後咧，我發覺係唔需要再用氧氣。咁後尾朝頭早我見到醫生，我話喂，我唔使氧氣啦，我要出院啦。佢唔肯，後尾就唔用嗰個氧氣機，用啲最普通嗰啲。如果我吸到嘅，佢俾我出院啦。咁我後尾就吸到佢啦，見到我冇事，就轉咗我落去普通病房。普通病房之後咧，我後尾我都係普通病房係 ICU 唔俾我落床嘅，普通病房我係自由活動嘅。咁跟住就我後尾都冇用我個貓鬚，即係唔使用氧氣。咁後尾第3日佢批咗我出院。咁我哋出咗院之後咧，我都係冇嘢嘅，我都係正常行走啦。即係好神奇，我行得走得食得。不過就一到中午我就發燒。我用咗3日先翻香港，我3日中午都發燒。咁我就食咗退燒藥就冇事。咁我3日就喺酒店過啦。咁上咗飛機都，咁醫生同埋我屋企人都擔心我喺飛機個氣壓唔同，我係就會唔得嘅。咁就又感恩就冇事啦。咁翻到香港我已經冇事。咁當然翻到香港就要睇醫生啦，要照肺啦，要嘢啦。咁去到睇醫生嗰陣時，醫生揸住我份醫療報告，醫療報告咧就話你12號你溺水，你鹹水海水，咁跟住掉低我報告衝過嚟聽我個肺。咁後尾我翻嚟知道咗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咧，聽香港嘅醫護啊，屯門醫院嗰個急症室嗰個護士長講咧，佢話香港佢遇到咁多人嘅溺水咧，10個有8個出唔到嚟，同埋好醫生台灣同啲醫生成日問我有冇後遺症嘅，咁嗰陣時我都不為意嘅。咁仲有講漏咗一樣嘢嘅，就係喺插喉嗰度嘅過程咧，個護士爭啲整死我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插咗喉之後咧，我掹一條喉，點解掹條喉咧？佢正常咧就係我個頭要岳高嘅，咁佢攞個枕頭攞張氈叫我老婆同我女晾高我個頭，其實晾膊頭我個頭要岳高嘅，佢晾高我頭我屈住，所以我唞唔到氣，我先掹咗條喉嘅啫。咁醫院嗰度咧，個醫生咧就話啱啱喺有人溺水，有個女仔冇我時間咁長嘅已經死咗。佢見到我唔死，佢好愕然，好詫異。咁後尾翻嚟香港就啲醫護同我講咧，如果咁短時間行得走得嘅，佢所見嘅要半年嘅時間，冇人見，佢未見過幾日後可以行得走得嘅人。佢話我唔死係神蹟，我冇問題都係神蹟。我老婆喺台灣攞個手機影咗電腦個肺片俾醫生睇，我老公個肺都唔花，你睇下個醫生睇完我，你老公肺花晒喎。咁後尾落去照 CT 之後，我個肺仲係發炎嘅，咁就食藥啦。咁但係醫生成日都問我冇咳就冇痰，我係由頭到尾到今日醒翻之後，我係乜嘢症狀都冇。係講嘢冇咁大聲，如果係深呼吸嗰陣時，個心口有啲翳，但而家都冇咗呢個問題。我係好奇怪，我係好多人都好奇怪，我係乜症狀都冇。我仲想翻工，我翻嚟咧約咗啲客，我想開工，我真係冇事啊嘛，我覺得我冇事。上帝早有預備，我公司部冷氣壞咗，係壞到冇得整。我部冷氣係樂聲牌，新4年機。分體壞咗，好啦，換咗部冷氣，開得工啦。8號風球，死未？所以好神奇啊！咁而家好多有啲人唔信神蹟，唔信咧就話我體質好啦，我溺水嘅情況唔嚴重啦，我本身健康啦，我10隻手指頭黑晒，我面紫晒。咁你覺得幾健康嘅人可以做得到咧？我插喉，如果我唔係有個潛意識嘅，佢已經係窒息。咁個醫學報告就話：你溺水你窒息，你真係死嘅，你抵死嘅啫，係咪？即係好奇怪嘅。咁我感謝主啦。咁其實神就唔係淨係救咗我覺得，因為今次阿女話去潛水，老婆叫我去陪。如果我喺阿女面前死咗，我諗我老婆同我阿女呢世都唔好，係嘛？佢唔係淨係救咗我。佢救埋我老婆同我女，真係好感謝主嘅。咁你話大家都話睇神蹟，咁你話我今次係大家覺得我係好彩定係神蹟啊？
其實喺嗰個拯溺嗰個救嗰個過程嗰個咁耐時間，同埋台灣個醫護係全冇救過我嘅情況之下，其實我係真係死咗。你覺得呢個係我健康定係神蹟啊？啊，感謝主，亦感謝嘅各位聽我，願大家都係平安，繼續平安，多謝。